Hello，大家好啦。咁我哋翻到嚟 integration 嘅 part two 啦。喺上一 part 我哋講咗 integration by substitution 啦，同埋另一種題型。如果未睇嘅話，可以撳翻右上角嘅 link 啦，可以翻去睇一睇，跟住再睇呢個 part two。咁喺今日呢一集啦，我哋會講埋剩低嘅兩款題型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講啦。咁第一種就係 area 嘅題目啦。咁其實 area 嘅做法都係好規律㗎啦，有一個 pattern 㗎啦。所以我就盡量會列晒啲 case 出嚟。咁我首先講咗佢大概嘅做法先啦。咁我以呢一條題目嚟做一個例子。我哋睇下 A part 先，咁佢就叫我哋揾 x-intercept，咁就唔關 area 事啦。不過你可以照計咗出嚟先。咁我哋將 y 等於0啦，跟住 solve 咗呢條 quadratic equation。咁我都減去咗啲步驟，我就唔寫得咁詳細啦。咁如果你呢度篤機嘅話啦，應該會計到一個係2，一個係1啦。咁呢個 x 就係 e square 啦 ，x 就等於 e 啦。咁我哋其實要答翻題目啦 ，x-intercept 就係 e square 啦，同埋 e 啦。呢個咧答句呢一句係十分之重要，即係如果你去到呢一步咧，就直接完咗嘅話，咁你係冇分嘅，你個答案分。咁第二 part 就係我想講嘅嘢啦，就係個 area 點樣揾啦。首先啦，你見到佢啦。佢話 area bounded by the torque 啦 ，x-axis 啦，同埋有 x 等於1同 x 等於9呢兩條線嘅。咁 x 等於1喺邊度？我哋喺右邊呢個 coordinate 圖畫翻出嚟先啦。大概啦 ，x 等於1應該就係呢一條啦。而 x 等於9我再畫啦，就應該大概係咁樣。跟住個 graph 啦，你可以見到 A part 啦，我哋係計咗兩個嘅 x-intercept 出嚟啦，分別係 e square 同埋 e 啦。咁我哋大概篤機去揾佢哋嘅 value 先啦。E 嘅話咧，就大概係呢個位嘅，而 E square 嘅話咧，就大概係呢個位咯。咁我依家有一個咁嘅region bounded 啦，咁我係知道我而家嘅 required region bounded 啦，就有綠色 highlight 嘅呢個成個部分咯。咁我哋點樣揾呢個 area 出嚟咧？咁就係要我哋濕數嘅時候啦。咁我哋首先睇 x 等於1去到 x 等於 e 嘅呢個部分咯。我哋先睇呢個嘅部分啦。我哋睇下個 curve 係喺一個 positive 定一個 negative。咁我哋可以塞一個2落去啦，因為2係喺1同 e 呢個 range 嘅中間一個 value 啦。我哋可以塞入去 y 嗰條式度。咁你揾到係正數嚟嘅。咁我估啦，大概個 graph 呢度一開始咧，可能係咁樣落，會落到喺呢度。跟住我哋就再試埋 e 去到 e square 嘅時候，個 graph 會係點樣啦？咁我會塞個可能5落去啦。我哋會發覺佢係一個負數嚟嘅，我哋得到出嚟，所以個 graph 應該會係咁樣啦。跟住去到最尾個 part 就係 e square 去到9啦。咁我哋會塞個8啦，今次試下。你會發覺佢又係一個正數嚟嘅，咁我哋就會上翻嚟咁樣啦。咁我就好清楚，我哋由 x 等於1去到 x 等於9，成個 range 咧個 curve 係咩嘅樣。咁其實我哋知道正負有咩咁重要性咧？因為當你計 area 嘅時候咧，我假設啦，你係計負呢個部分嘅 area，你係需要減咗呢個綠色 part 嘅 area，即係你唔可以加埋，你要減出去。咁我示範一次俾你睇啦。我哋寫 required area 啦，咁就逐個逐個拆開嚟睇啦。首先就係1去到 e 啦，咁我就將成個 curve 嗰條formula 寫翻出嚟先。好啦，去到第二 part 就係重要啦。你見到由 e 去到 e square 呢個 range 啦，個 curve 係起負數，所以我哋要做嘅嘢係減咗呢一 part 嘅 area。跟住仲有最後我哋黃色呢一楷啦，sorry，藍色呢一楷啦 ，I mean
去到藍色呢一塊嘅 area 就係由9啦 ，e square 去到9，咁我哋都可以抄翻啦。咁如果我哋要 solve 呢個 area 嘅話咧，我哋就要用翻上一條片嘅 integration by substitution。咁我哋就會 let u 啦等於 len x。咁如果我哋將佢 differentiate 咗嘅話，佢就會等於1 over x 啦。我哋將佢 change of subject dx 咧，其實就係等於 du 乘 x 嚟嘅。咁因為我哋係做緊 definite integration 啦，所以我哋要將佢嘅 upper limit 同 lower limit 係會有轉到嘅。如果我哋 let 咗 u 嘅話，所以我哋要將佢重新寫佢出嚟咯。當 x 等於9，我將佢由大至小咁樣寫咯。x 等於1，冇錯。咁我哋嘅 u 咧就會相應翻佢自己嘅 value 啦。呢個就係 len 9，呢個就係2啦、1跟住0。咁我哋將全部嘢 rewrite 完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真係 solve 出嚟啦。e 去到1，咁我哋對翻啦，就係1去到0。len x 咧就可以變咗 u square 減 3u 加2。x 啦，但係呢個 dx 咧其實係變咗 du 乘 x 啦，所以下面分母嘅 x 同分子嘅 x 係約到嘅。去到第二個啦，你見到減啦，所以我哋就要減 e square 去到2，即係2同1啦。又係一模一樣啦呢度，咁我就寫多一次啦喺呢個步驟，又係會約咗兩個 x 啦，跟住去到第三個，呢個就係 len 9去到2。咁我今次方便啲，我就直接將佢變咗咁樣。咁其實 u square 減 3u 加 e， 我哋就可以用翻 integration 嘅公式直接去 integrate 啦。咁我就可以寫 u cube 減咗 square 啦，再加 2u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第一嚿啦，減翻，全部都係一模一樣。好，咁寫完呢一步咧，其實最難嘅位已經做完啦 ，concept 嘅位已經完咗。依家全部考咧，都係你小唔小心會唔會爆錯數嘅啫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有第一楷啦，係1 over 3減3 over 2加2啦，跟住會減咗0，所以我哋就唔需要理啦。咁我哋減一嚿咩咧？我就建議加多啲括號，因為就真係好安全。如果加多啲括號嘅話，8 over 3啦，減了可以篤一篤機。減6啦，我哋呢度會加4。呢度係第一楷啦，跟住我哋會再減多前面我哋有嘅嘢啦，1 over 3減3 over 2啦，加2嘅。呢個係我哋第二嚿嘢啦，去到第三，我會寫下面啦呢度，即係 len 9嘅 cube over 3減3 over 2 len 9 square 加2 len 9，再減8 over 3啦，我都係加括號啦。雖然我都見到嗰度係可以直接加，不過就寫多一步點都安全啲嘅。加4，冇錯啦。跟住我哋就將呢嚿嘢成嚿嘢篤機。咁喺篤過機之後咧，你應該會發覺紫色筆 highlight 呢嚿咧應該係1嚟嘅。跟住其餘嘅嘢我哋可以照抄翻啦，因為我哋都冇得去 simplify 呢一堆噶啦。我哋唯一有得 simplify 嘅就係後面啦，呢度應該係減2 over 3啦，所以其實最後 answer 啦，1可以減咗2 over 3，所以我哋最後就可以剩翻1 over 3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final answer 啦。
最緊要就係善用好計數機嘅 store program 啦，咁你咁多個數都可以 store 晒 A、B、C、D、F、G。咁我覺得如果你慢慢篤機細心嘅話，就應該唔會出錯。咁我而家就會講第二類 area 嘅題目啦，咁其實都唔係另外嘅一種啦，只係佢哋見到又多咗一個叫 y-axis 嘅嘢啦。咁 y-axis 其實平時就我哋打動呢一條啦，咁有咩咁特別呢？我哋睇下第23條，即係左邊嘅提問嘅嘢先啦。咁佢都係要揾翻幾個 x-intercept 先。咁我哋見到有-2啦、1同埋5，同埋佢再俾咗一個綠色不 highlight 嘅 straight line x 等於7啦，即係佢都 bound 死咗我哋個 area 一個 x 等於7。但係今次你要留意喎，佢藍色嗰個嘅 y-axis 啦，其實都係一個限界嚟嘅，即係你當佢係 bound 死咗你嘅 area 啦，只可以係紫色嘅呢一個部分。如果你 beyond 咗 y-axis 過咗我綠色筆呢邊嘅話，咁佢就已經唔係 bounded by 即係個 y-axis 啦，所以就唔 work。所以你要留意，雖然佢個 x-intercept 係有-2啦，但係佢實際要計個 area bounded 咧，只係紫色嘅呢一個部分。所以如果你要寫佢嘅 required area 出嚟啦，其實你需要計咧，就係你要 test 啦，佢喺唔同 part 嘅時候啦，係正數定負數啦，就好似之前個題咁樣。咁我哋試下由0去到1，佢係正數定負數，咁我哋會塞個0.5落去啦。咁我哋揾到原來佢係一個正數嚟嘅，咁我哋就可以畫個咁樣啦。跟住由1去到5，我哋塞個3落去啦。今次係一個負數嚟。sorry， 呢個係個正數嚟，我畫錯咗。正數就應該咁樣啦，跟住呢個就係一個負數啦。三考應該係咁樣。咁我哋試埋5去到7係幾多？我哋會塞個6啦，都係正數嚟嘅。所以啊，我哋嘅 area 就可以 conclude 到啦，因為我哋有用個 highlighter 先，綠色呢一 part 啦係負數，所以我哋就要減咗呢一 part 嘅 area 啦。咁今次我就直接將佢嘅 area 啦就係 gx 啦，咁我都今次唔計出嚟嘅，不過我就 demonstrate 條式俾你睇啦，就減咗我哋1去到5嘅呢個 range 啦，最尾再加翻由5去到7嘅呢個 area。呢個咧就係我哋23題想真係揾到嘅 range 出嚟啦。咁我哋再睇埋右邊啲題，其實都係十分之類似啦。咁佢就叫我哋揾 x-intercept of s 啦。咁其實我哋就係即係我快做一下啦。呢個就因為 e 等於負 t 係一定冇可能嘅啦，所以你就可以總結到呢個只會係 len 10嗰隻。咁我哋就得一個 x-intercept 啦。你咁樣睇嘅話，咁我估 somehow len 10喺呢度啦，len 20我估喺呢個位左右。咁佢就問個 area 啦，又係 bounded，今次都係有個 y-axis， 但係今次同上一題唔同啦。上一題你見到佢有個 x-intercept 都係-2啦，咁呢個直情冇嘅話，咁就直情唔需要考慮啦。咁你就純粹都係 test 翻，佢個 curve 由0去到 len 10嘅時候係正定負啊？咁我哋塞翻落去啦。因為 len 10係2.302啦，所以我哋可能塞個1落去。咁我哋揾到原來係一個正數嚟嘅。咁就可能係 something like that 啦，跟住由 len 10去到 len 20，咁我哋會塞個2.5啦喺呢度，係負數嚟嘅，所以我哋就可以大概個 curve 係咁樣啦，可能落到咁樣。咁如果我哋真係要計佢嘅 area 出嚟啦，繼續都係留意翻同一點，就係因為呢一 part 嘅 area 係負數。所以記住，你減嘅時候啦，所以要記住啦，你減嘅時候個 area 啦，係要減翻由 len 10去到 len 20嘅呢個 range。
咁我就唔寫埋出嚟啦，都係咁樣啫。咁其實留意都係個 y-axis 啦，因為佢係 bound 死咗，你只可以喺右邊嘅嘢。你見到左邊雖然有負2嘅 x-intercept 啦，但係佢都係唔 include 咗內。咁呢個位我哋要稍為 take note 一下啦。如果唔係 area 嘅部分咧，就係咁多啦。最尾一 part 咧就係 trapezoidal rule overestimate 同埋 underestimate。咁其實呢一 part 係成個 integration，我覺得係最簡單，因為其實佢真係冇變化可以考咯。基本上每一次做嘅做法都係一模一樣噶啦。咁我用兩條例子嚟示範一下啦。好似第一個咁樣，佢就俾咗一個 rate of change of number of adults 啦。咁佢而家要我哋揾翻A1 嘅 value 啦。咁就係頭2個月啦 ，total number of adults visiting。跟住我哋就要用 trapezoidal rule with 5 subintervals。咁首先啦，永遠嘅第一個步驟啦，我哋都係寫 delta x 係啲咩？因為佢係頭2個月啦，所以我哋就將2減0，0就係第0個月啦，除翻5，所以每個間隔咧就係 0.4 啦。而我哋用翻 trapezoidal rule 嘅嗰條公式啦，就係 delta x over 2啦。所以呢個 alpha 1嚟嘅，就係 delta x over 2啦。咁我哋呢度就會有第一個啦。咁其實呢度就將全部嘢每隔 0.4 咁樣寫一次出嚟。咁去到呢一步咧，其實你該做嘅嘢都做完嘅啦。咁你而家剩翻咧就係篤記嘅啫。咁 0.4 除2就係 0.2 啦。咁我哋將呢度全部嘢篤出嚟啦。咁我哋應該會計到個答案就係 25.5486 嘅4個 decimal place。咁我哋睇下第二 part 啦。第二 part 佢叫我哋做啦，就係要 determine 佢係 overestimate 定 underestimate。方法咧都係第一個嘅啫，就係你將以上嘅呢條式啦 differentiate 2次，綠色呢條。如果咁我哋首先 differentiate 咗先啦，跟住我再講點樣。好，咁依家我哋就係集中 differentiate 2次呢條式啦。首先 D 咗一次先啦。好，咁依家我哋 D 2次啦，就用 quotient rule。200減320就係負120啦。好，咁我哋 D 完2次之後啦，我哋要做嘅嘢，因為本身啦，我哋已經有一個嘅A1 啦，個 A1 其實係頭2個月啦，即係由0去到2啦，所以我哋依家咧就係要試下，當0啦細過 t 細過2，就我哋揾 A1 嗰陣時個 value 啦，我哋要試下，當你 set t 係作為呢個 value 入邊嘅數啦，究竟我哋計到 A 即係 D 2次嘅 A dash dash t 啦，佢究竟個數係正數定係負數？咁我哋可以試下啦，塞個1落去啦。咁考試你係唔需要寫 sub 呢個 t 等於1嘅，不過呢度我就可以 demonstrate 一下啦。into A dash dash t 啦，咁你到陣時其實自己咧喺個計數機嗰度撳就得噶啦。咁我就係撳分子啦，因為分母係 square， 無論點都係正數噶啦。咁你發覺係負50，which 啦係細過0嘅，所以就去到呢步啦。依家就到考試你真係需要寫嘅嘢啦。呢步咧就真係考試需要寫嘅嘢啦。Since 你話 D 咗2次呢個數啦，係細過0 ，when 0細過 t 細過2啦，所以啊個 value of alpha 1咧就係一個 underestimate 啦。講多一題啦，咁呢一題就係我係由
B1 開始做起，因為 A part 就係叫你就咁 D 一次 D 兩次啦。咁嗰個之後會有用，不過我就唔詳細喺呢度講啦。咁我哋首先望咗第一 part 先啦，佢叫你用 trapezoidal ruler with 5 sub-intervals 就 estimate J 呢度嘅 value。咁 J 咧就係佢俾咗嘅呢個位啦。咁我要做嘅步驟同前面都係一模一樣嘅啫。首先啦，就係寫 delta x 先。因為係5個 sub 啦，而佢個upper limit 同 lower limit 係0.5去到0啦，所以我哋就係0.5減0啦，除以5，即係每一個嘅間隔咧就係0.1啦。而我哋要 estimate J 啦，佢就會等於你嘅 delta x over 2啦，又係前面嗰條 trapezoidal rules 嘅公式，就會等於我哋嘅 F0啦加。好啦，咁當我哋寫完呢度咧，就係剩翻篤機嘅，呢度就會變咗0.05啦。而我哋將每一嚿嘢都篤出嚟啦，就會變咗咁樣嘅。咁我哋篤埋最後4個 decimal place 嘅 answer 啦，就係0.1772。咁去到第二 part 啦 ，using the fact that 呢個係等於派減2/2啦，同埋用我哋啱啱上面計到 J 個嘅 value 啦，就 estimate K。其實我哋要知道啦，呢嚿嘢啦係等於你嘅 lower limit 係0啦 ，upper limit 係0.5，再去加埋，sorry。係0點去到1啦，呢兩個構成嘅。咁樣換句話嚟説啦，就係派減2/2啦，減咗我哋啱啱喺第一 part 我哋係有 J 啦，J 嘅 value 啦，其實就係我藍色筆 highlight 住嘅呢嚿嘢啦。所以只要你減咗翻0.177，咁我哋要攞多幾個 decimal place 啦，如果咪就會唔準啦。其實就係等於我哋 K 嘅想要嗰嚿嘢啦。咁我都簡單寫一次啦 ，K 咧就應該等於0.3936嘅4個 decimal place。咁我就唔詳細計啦喺呢度。我最想講咧係第三 part。第三 part 佢就話 J over K 係咪細過0.44？咁首先我哋將嗰兩個 value 都寫晒喺右邊先啦。J 啦，第一個計到就係0.1772啦，而 K 咧就係0.3936啦。如果我哋直接將呢兩個就咁除咗佢，你會發覺佢係會等於0.4502啦。咁你咁樣睇嘅話，佢確實係細過0.4，佢係會大過0.44嘅喎。呢個咧就講到我哋要 overestimate 同 underestimate 個 part 啦。仲記唔記得呢一題嘅一開始啦？佢叫你 D 咗兩次，我哋就係要用咗呢兩個 D 兩次啦，去 estimate 究竟佢 J 嗰個 value 啦。喺呢度，我哋要睇下啦，佢 J 嘅 value 啦，因為佢係用 trapezoidal rule 啦，所以我哋要判斷佢係 overestimate 定係 underestimate。咁你見到佢個 lower limit 係0，upper limit 係0.5啦，所以我哋可能會塞一個0.25落去啦。落去 f dash dash x 呢條式，咁我就啱啱已經 D 好咗啦。而我哋去揾下 f dash dash x 係細過0定大過0，咁同前面一樣啦，我都會寫翻可能 put x 等於0.25啦。雖然你當刻考試係唔需要 include 呢步噶啦。咁你個分子應該已經會變咗負數啦。而你嘅分母啦，我睇睇，我 check 先，冇錯係應該正數嚟嘅，所以呢個數咧係細過0，所以你就可以 conclude 啦，個 value of J 啦喺我哋 B 一 part 計到啦，係 underestimate 嚟嘅。咁如果我哋換句話嚟説啦，
真正 value 啦，即係 J 嘅真正 value 啦，應該係會大過0.1772喎。咁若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哋再睇翻 J over K 呢條式。如果我橙色筆呢個 J 啦，佢嘅 value 係會再 increase 嘅話，咁我哋去諗下啦。我淺藍色筆嘅呢個答案係咪都一定會 increase 呢？因為分子 increase 咗，但係你個分母不變，咁你最尾計到個答案一定會更加再大過0.4502。咁樣換句話說啦，一定會大過0.44。所以我哋睇翻條題目啦，佢問係咪細過0.44，我哋就要答 disagree 啦。咁詳細文字嘅嘢啦，我就會擺翻 marking 喺呢度啦，你哋可以睇睇。不過如果就咁解釋嘅話咧，就係咁樣去做啦。